咁夜啊？係啊，我好攰，我上樓先。你係咪應該有啲嘢要同我交代下咧？你幾時變成嗰啲管住老婆去邊，幾點翻嚟老公㗎？我今日成日去同林生開會傾電影嘅嘢，飲咗2杯啫。你去邊度我唔理，但係你攞公司嘅錢去做啲高風險嘅投資，我就要理。你點知？我點知唔係重點，重點係點解你要咁做？好易辦冇生意，不夜城要揾錢嚟填用度 ，Wonder 要開戲，你都可以貿貿然拎成1000萬去搞嗰啲低回報嘅中小企貸款。我去搞高風險投資，都係想幫公司盡快賺翻筆，幫你解決晒所有煩惱。我有咩錯啊？點解你唔同我商量下先啫？商量，方生，自從你換心之後，我都唔知你做手術嗰陣時係咪割埋個膽啊！你講咩啊？你依家做親乜嘢都話唔好踩界，一定要守規矩，根本冇膽去搏，冇晒以前嘅 power。我點敢同你商量？我去搏呢鋪啊！好啦，咁而家你有晒 power 啦，咁結果係點啊？賴晒嘢咯！其實你真係唔明白我咁小心係想保護公司，係想保護大家。我做咁多嘢，都係想幫你完成你嘅夢想。係啊，今次我認命。如果唔係我貪心，我早一日放啲股票嘅話，我就唔會輸。咁你呢？自從你知道不夜城要揾錢嚟填溶洞之後，你又做過啲乜嘢？大慈善家。好啦，算啦，都係幾千萬啫，我有辦法。你放心，我蝕咗嘅錢一定會搞翻掂佢。老公，我熱翻啲湯啊，仲煮咗碗麵，食得噶啦。我唔食啊，頭先同阿食咗飯好飽，你自己食。你啱啱收工翻嚟啊，休息下啦。我哋傾下偈好冇？傾啊！俊平啊，係咪做嘢真係咁緊要啊？你而家都有翻緊工㗎，咁你冇理由唔知，當責任喺身上嘅時候，就身不由己㗎啦。咁你知唔知，如果兩夫妻長期缺乏溝通嘅話，都係有問題㗎？咁你想我點啊？我公司做嘢已經好煩㗎啦，可唔可以俾我翻屋企靜靜地做下自己嘢啊？方太啊，我朋友咧喺西藏遞咗啲冬蟲草俾我，我特登留咗一盒俾你。多謝晒喎，咁客氣做咩啊？其實咧，今日係有啲嘢想請教方太。添喎，咁就好啦。Helen， 你睇有咩地方需要執，mark 低佢，我可以同廠傾，佢哋好幫得手嘅。好靚啊！冇嘢要改，已經非常完美啦。多謝啊！唔該你。喂，
今次真係唔該晒你，做你爹哋。唔使客氣啦，我出咗少少力啫嘛。咁既然而家貨版就有啦，我哋下一步要點啊？係咧，想擺喺邊度賣？我初步咧就諗住放喺拍賣網站，同埋喺 Facebook 嗰度幫佢開個專頁，等啲朋友發放出去。但係其實我最想咧就喺啲品牌鋪頭嗰度放喺嗰度寄賣，但係我暫時未有門路。或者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幫手 forward 俾啲 friend，睇下佢哋有冇興趣訂貨啊？你睇，嗱，上晒雜誌啦，係咪紅先？等我放上 Facebook 先。喂，記得 like 爆佢啊！最緊要咧貼埋條 link 出嚟俾人去訂袋。實會咧。嗱，嘅 Helen 出咗名啦，有人買佢啲袋，咁就有生意啦，有生意就有錢還。另外咧，公司嘅靚模有得曝光，最緊要 positive 嗰隻啊嘛，係咪？公子早晨，睇啊！你以為你自己係邊個？你只不過好易辦財務嘅一個項目主任嘅，你憑乜嘢叫晒公司 model 幫人哋做宣傳？你知唔知佢哋一個人出 show 係幾多錢啊？你一句唔該都冇就叫晒公司啲 model 幫人做宣傳，公司有啲咩損失係咪由你負責？食飽咯？仲有，我唔該你做翻好自己本分，你只不過負責處理申請貸款嘅啫。唔好踩過界，你再有下次嘅話，我就即刻炒你。阿 Ken 話林生5000萬嗰筆數已經準備好。呢個林生都幾可愛，人又爽快，俾錢又爽快。呢 partner 應該揾多幾個。股票筆數我揾翻啲名目填翻入公司，我諗只要方生唔追究嘅話，班股東應該 check 唔到嘅。做得好。係啦，你好似同嗰個阿 Ken 好 friend 咁喎。OK 啦，咁有啲人係應該要保持好友嘅關係噶嘛。係啊，阿 Ken 話尋日下晝阿月揾過方生之後，方生就打電話俾佢叫佢 check 數，佢懷疑係阿月督我哋出嚟。但係佢點知我哋嘅事啊？呢層我唔知啊，不過今朝我為咗 Wonder Ice 班 model 上雜誌單嘢，我省咗佢一鑊。呢個人見人講人話，見鬼講鬼話，你小心啲佢。佢依家喺方生心目中都有啲地位，分分鐘會踩住你上。你咁為得方生，輸俾佢就唔抵啦。我會小心。今日專登叫埋小妖離開呢個會咧，係因為佢負責嘅中小企貸款反應非常之好，唔單止係有潛力嘅中小企嚟申請貸款。仲幫公司搞埋免費宣傳添，幾本雜誌都影到我哋啲 model 攞住嗰個手袋仔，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客嘅作品，幫到個客又幫到我哋公司嘅 model，一舉兩得，值得讚賞。呢個起步唔錯啊，但係會唔會無以為繼啊？今次我哋吸引到幾本財經雜誌同嚟做專訪，我覺得咁樣可以持續幫呢個 project 做宣傳，應該冇問題。另外有一個意外收穫。呢個袋嘅設計師 Helen， 佢係一個殘障人士，所以引起咗社福版同埋時尚雜誌同佢做專訪。佢喺訪問裡面都提到我哋公司點樣幫佢，間接可以提升我哋公司嘅形象。冇錯，喺呢幾個禮拜生意額上升咗20%，好易辦上軌道就最好啦。做大事嘅人目光要放遠啲，幫到人成功，即係等於自己成功。嗱，我收到風。有人攞咗公司啲錢咧出去炒窿嘢，我諗你啲風收得唔係好準喎，可能出邊啲人見到我哋公司最近有危機，想踩多幾腳啫。唔信你哋可以 check 下數，使唔使叫阿 Ken 入嚟？因為唔使，冇呢件事就最好啦。散會啊！知啦，傾兩句。我趕住我開會啊，遲啲傾。啲錢收到晒啊，林生，多謝你咁信我哋。我諗呢套戲一定會好成功啊！至於影城嗰度，我諗我哋見到面再傾。好，拜拜。做咩咁開心啊？我搞掂晒。搞掂咩？蝕咗嗰啲錢我填翻，仲有北夜城用到嗰啲錢，我諗到辦法周轉，你唔使再咁擔心。咁多錢你喺邊度揾嚟周轉啊？我帶領咗林生同佢合作搞影城，到時好多數都可以就賺。搞影城？係啊，我趕住睇剪片，走先。喂，咪住先，咪住先。個林生咩人嚟㗎？搞影城
過億嘅 project 嚟嘅喎，你唔好當人傻嘅喎。人人做生意都係左袋冚右袋，何況呢個林生係大馬人，根本唔知大陸情況。我有信心搞掂佢。咁搞唔掂點啊？你唔好啦，我要見呢個林生，你同佢講呢個 project 要好好先。Wonder Ice 你交得俾我負責，我就有權話事，除非你唔信我。冇意見啊嘛，咁我走先。剪成點啊？ OK 嘅。導演幾時到啊？啱啱佢打電話嚟話塞車，咁趕緊翻嚟㗎啦。兩位坐，我剪咗啲毛片嘅，兩位睇一睇。我去攞啲嘢俾兩位飲下。唔該。睇住啊！喂，阿哥小心啊！喂！喂！